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Podcast Recording。我拍檔咧 Nicole Chan，佢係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加拿大移民律師啦咁樣。咁我哋呢一個 series 咧就睇加拿大嘅聯邦法庭 Federal Court of Canada 一啲司法覆核嘅 case 嘅。咁有兩個目的，第一個目的係睇下移民法官點樣現時點樣演繹移民法啦。第二咧就通常係申請司法覆核嘅申請人咧，佢哋個原本嘅移民申請係俾移民局拒簽咗，咁佢先至司法覆核。咁我哋睇睇有啲咩嘅錯誤啦，佢哋有啲咩犯錯啦，等我哋中學到咧，令到我哋嘅客人嘅申請嘅成功率高啲嘅咁樣。咁我講講個 background 先。咁嗱，呢個係魁北克嘅投資移民嘅申請人啦，佢個韓國人嚟嘅。咁佢咧就係2012年就送喺申請呢個移民之前咧，就送咗3個小朋友同太太咧去咗 BC 省，即係溫哥華個省咧，就小朋友讀小學同中學啦，太太就陪讀啦。咁佢就係繼續喺韓國咧就做嘢嘅咁樣。咁就佢做喺個高層啦，咁跟住就當年仲有呢個魁北克省 Quebec Investor Immigrant Program 啦。咁佢咧就係2017年嘅1月17號咧就遞交呢個申請嘅。咁等咗5年喎，呢個 program 係2022年嘅3月25號，佢收到 IRCC 發俾佢一個叫做 Procedure Fairness Letter 啦，就話俾佢聽，我哋懷疑有 concern，你唔係有 intention 去 settle in Quebec 嘅喎。通常係魁北克省，大家都知道啦，去投資移民咧，你要 declare 有張表要填嘅，交俾 IRCC 話你批咗你 PR 之後咧，你係要去 Quebec 嗰度住嘅咁樣。咁跟住咧就 IRCC 咁佢就覆咗啦，就話我有 intention 㗎，咁用佢嘅理由啦。咁 IRCC 就唔滿意嘅，咁啊就refuse 咗佢個 application 嘅。2022年嘅6月，咁佢咧就係再 refuse 咗之後，再實呢個叫 IRCC 再 reconsider 嗰個 refuse 嘅 application。咁 IRCC 再一次 refuse 咗嗰個 reconsider，即係所以有2個 refuse，一個就係佢當初去 Quebec 移民啦，第二個咧就 reconsider 個 refused 嘅 decision。咁佢而家申請司法覆核咧就係2個 decision 嘅，第一個就係 IRCC 拒絕佢嘅魁北克省投資移民計劃申請。咁第二個咧，佢有個 reconsideration 噶嘛，都 refuse 咗噶嘛，佢就司法覆核第二個 refuse 咗嘅 reconsideration decision 啦，咁樣。咁呢個 case 好 interesting 噶喎，Nicole 請你同我哋分享下。So 呢個 case 點解好 interesting 就係因為好少人咧會司法覆核一個 reconsideration，而今次呢個 reconsideration 嘅司法覆核係贏嘅，個法官係批嘅，OK，so 佢司法覆核咗2個 decision 啦，第一個就係嗰個 original refusal，咁嗰個係輸嘅，法官就話 OK 個 officer 因為你嘅太太同埋小朋友住喺 BC 省，懷疑你冇呢個 intention 去住喺 Quebec，呢個合理嘅，right？呢個合理，咁就 refuse。但係佢點解好 interesting 就因為佢個 reconsideration 咧，佢個 counsel 就話因為佢哋嗰陣時嗰個。我唔知係咪律師樓啦，我唔知佢，即係總之佢個 office 啦，佢 office 嗰陣時咧係好忙嘅，因為烏克蘭啱啱有嗰個新嗰個救艇嗰個 program 啦，再加上咧佢有幾個 staff member 咧係中咗 covid，咁所以佢就話咧佢嗰陣時個 office 係非常之忙啊。佢咧就係咯，即係 sorry，我 miss 咗個 deadline 啦，咁樣咁，但係就即係因為呢啲原因啦，咁樣咁個 officer 咧就完全冇考慮到呢一啲原因嘅，就直接 refuse 咗個 reconsideration，佢冇 engage with 個 argument，咁所以法官就話 OK，我批你呢個 reconsideration，咁佢就重新再開翻個 case 啦，係啦。好 interesting，即係呢啲 reconsideration 嘅理由就係唔關個 applicant 事啦，係咪？
好唔關 interesting。佢 applicant 事，係啦，係個 啊，office 嗰個個 council 佢個 council 係啦，一啲客觀原因啦，咁樣樣。係啦，好 interesting 啊！多謝Nicole 嘅時間啦，同我哋分析呢個好 interesting 嘅 case 啊。咁如果呢個親戚朋友都想聽嘅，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如果你係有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做 research 嘅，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啦。嗱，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 啦。如果你個自己嘅 case 咧，想阿 Nicole 想俾個 advice 俾你嘅，PM 我哋啊，我哋會幫你 arrange 嘅。咁下次再見，拜拜。拜拜。